你係咪成日唔記得飲水呢？一齊睇下會發生啲咩事。長期缺水，腎臟真係會頂唔順。最年輕35歲都出事。其實好多身體徵兆都係因為飲水太少。第一，尿嘅味道同埋顏色，去廁所嗰陣見到佢黃冚冚，代表腎臟嘅壓力爆燈，身體同你講緊我缺水啊。第二，成日頭暈，個腦好似懵懵地咁，你以為係好攰，但係其實係缺水搞到循環唔好。個腦有啲缺氧。第三，嘴乾眼乾，水飲得少，口水同埋眼嘅水都唔夠，連隻眼都少咗保護，覺得好唔舒服。第四，由朝到晚都覺得好攰，代表代謝係要靠水先喐得順，缺水成個人都會好攰。第五，成日抽筋，身體嘅電解質唔平衡，肌肉就容易收縮。第六，成日覺得肚餓，有時你以為係肚餓，其實只係口乾，結果就越食越腫。長期缺水唔止腎臟會遲早報銷，代謝都慢埋，脂肪仲話咁易就儲晒喺個身體度添。想保護腎臟，提升代謝，其實只要飲夠水，補充足夠嘅營養，唔需要節食，一樣可以輕鬆咁 fit 返。你有冇中咗以上呢啲呢？留言有或者冇，同我分享下。記得分享俾身邊成日唔飲水嘅朋友，等佢都知道啦。關注迪安，一齊身心健康生活。